Hello，大家好，我係 Wing Wing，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上一集呢就介紹咗我喺泰國曼谷嘅7日旅程啦。咁呢，今集呢就會介紹呢，其實我最主要去泰國嘅目的呢，就係呢去睇下泰國嘅醫療系統。今集呢，我會介紹馬希頓大學嘅實拉雅校園同埋曼谷嘅校園啦，以及呢泰國3間醫院同埋老人院嘅。會講下泰國醫療制度啦，同埋民眾嘅福利，最後探討埋泰國嘅醫療旅遊。而家身處嘅地方呢，就係馬希頓大學實拉雅校園啦。你可能會問去呢間大學做啲咩呢？咁佢呢，其實都係算喺泰國呢高等嘅院校嚟嘅。佢醫療嘅制度啦，同埋公共衛生嘅領域呢，都係有一個領先嘅範疇。而家呢，就帶大家呢睇下校園成個環境啦。咁呢，當中呢，就有一個學生呢為我哋講解。馬希頓大學呢喺泰國呢，其實有幾個校區嘅，佢同朱拉隆功大學嘅排名呢，其實都差唔多。咁實拉雅校園呢，就係馬希頓大學嘅 main campus， 距離曼谷市區呢，車程大概個零鐘。入邊呢，有唔同嘅學院啦、研究所，成個校區呢，大到呢，真係要用唔同嘅校巴穿梭呢，先可以去得到。如果自己行路嘅話呢，有排都未行到去上堂。學生們呢都會選擇呢用單車啦，或者係電單車呢喺校園入邊呢就行走嘅。咁喺實拉雅校園呢同埋曼谷嘅 campus 呢，都會呢有一架嘅旅遊巴穿梭，可以接送學生嘅。咁但係呢，每日呢只有3班嘅車。咁我自己本身呢，就以為會喺實拉雅校區呢上堂啦，但其實呢，原來我嘅目的地呢係要去曼谷喎，所以呢，我每日呢就來回曼谷啦同埋實拉雅校區，因為呢，我自己租咗酒店呢，就喺實拉雅校區附近。去旅行訂酒店呢，都真係要揀啲呢可以免費取消啊，好似我咁樣貪平啦，冇得取消呢，就辛苦自己呢，每日來回3個鐘嘅車程。咁而家搭緊呢啲嘅校園穿梭車呢，咁呢就係冇冷氣啦，冇風扇嘅，咁所以呢，喺泰國呢啲咁炎熱嘅天氣下呢，其實都好熱下。咁呢，好彩呢，自己有帶風扇仔，咁呢先冇咁熱。泰國嘅學校呢，其實都唔會點開冷氣，就好似深圳啲學校咁樣樣。咁有需要嘅情況下呢，佢哋呢都會開下風扇嘅。咁但係冷氣呢，就可能係招待一啲外來嘅嘉賓嘅時候呢先會開。今次嚟參觀呢，其實都唔係好清楚呢個地方係咩地方啦。咁佢呢，就帶咗我哋入咗去呢個紀念品店。咁入邊呢，會賣下一啲嘅衫啦，同埋一啲嘅文具咁樣。咁佢哋嘅垃圾分類呢，其實都分好多喎。呢座嘅建築物呢，就叫做 Prince Mahidol Hall。咁佢嘅外形呢，都係好特別㗎，所以我哋特登停留喺度打卡。而呢一邊呢，就係藝術學院，設計風格呢，都比較係古舊嘅風。呢邊呢，仲有個魚塘，我哋去參觀嘅時候呢，都有個台灣嘅研究生嚟招呼我哋嘅。原本呢，以為呢泰國呢就好少外國人去讀書啦，原來呢都唔係噶喎。咁除咗台灣嘅學生呢，仲有一啲中國大陸嘅學生呢去嗰邊呢讀博士。大陸嘅醫院呢會俾一啲嘅獎學金啦，同埋一啲嘅生活費俾學生，咁呢等佢哋呢可以完成到博士學位，但係條件呢就係要留返喺醫院呢工作返。轉眼間呢，我哋呢就搭車去咗曼谷嘅園區。呢一邊呢就係學校嘅餐廳，咁入邊呢就係冇冷氣嘅，亦都冇風扇，所以呢，我哋呢就決定呢出去出邊嘅商場食 lunch。咁呢一邊呢就係公眾都可以入嚟嘅，咁只有日間嘅時間呢先會有攤檔擺啦，夜晚就冇嘅。行咗大概15分鐘呢，我哋呢就去返附近嘅 BTS 站。呢一邊呢就有個世紀商城，咁入邊呢下面就有個 food court。咁喺食正餐之前呢，我呢就走咗去買個雪糕食。呢個雪糕呢就係39匹，咁味道呢都還好嘅，但係就唔算話特別好食。反而我覺得呢喺泰國食 gelato 呢係特別平㗎。咁我呢下一集呢就會介紹呢，我喺今年新年呢就2月份去咗曼谷同埋芭提雅。咁嗰度啲 gelato 呢，其實呢4球5球嘅價錢呢都唔使40幾蚊。食完晏晝之後呢，我哋呢就返去學校入邊聽下呢當地嘅老師呢點樣介紹泰國嘅醫療系統。咁馬希頓大學呢，佢擁有醫學院，亦都有附屬嘅醫院。嚟緊嘅行程呢，我哋呢都會去附屬嘅醫院啦，同埋一啲嘅日間機構呢參觀嘅。
咁學校入邊呢，咁啱呢就舉辦緊迎新日啊，咁有個即興嘅話劇。當地嘅學生同我哋溝通呢都有啲怕醜嘅，佢哋呢就講慣泰文，但係呢就要用英文同我哋溝通。咁除咗學生之外呢，其實去到醫院呢，一啲嘅護士長呢，佢哋呢都唔係好習慣到用英文，咁甚至呢直情用泰文啦，再等我哋嘅老師去做翻譯。上完堂之後呢，就搭返校巴呢返返去實乃亞校區，因為呢就要返返去酒店嗰邊。咁如果呢唔搭校巴呢，靠一啲嘅交通工具啦，或者係 call 車呢，價錢都係比較貴嘅。咁但係呢，如果搭巴士嘅話呢，其實可能轉幾程車都可以到。但係呢，我就唔熟泰國嘅巴士，咁我驚呢唔識得落車。夜晚唔塞車呢，就會比較快可以返到去。朝早呢，塞車嘅時間呢，大概呢2個幾鐘呢先可以去到曼谷。而家嚟到呢一間醫院呢，佢呢亦都係學校嘅附屬醫院嚟嘅。咁我哋呢就去咗 meeting rooms 呢，聽咗醫院嘅簡介先。洗手間呢都好乾淨，入邊呢有沖涼嘅設備。呢間醫院嘅中文譯名呢就叫做西里拉醫院。咁佢係呢泰國一間嘅公營醫院啦，亦都係馬希頓大學主要嘅教學醫院嚟。咁醫院入邊呢，同我哋平時香港嘅公立醫院呢環境都係差唔多。咁我哋去到嘅時間呢，其實就去咗門診入邊參觀啦。咁佢哋嘅病人呢都幾特別嘅，咁唔需要話病人嘅本人啦自己嚟睇醫生，可以呢由屋企人呢去代替佢哋。咁只要呢屋企人呢出示到佢哋相關嘅證件嘅文件啦，咁就可以睇醫生。咁呢個政策呢都方便咗好多行動不便嘅病人啦，因為佢哋呢長期都會喺一啲嘅院舍啦，或者係老人院，甚至呢係一啲嘅屋企。咁如果呢帶佢哋出出入入呢，其實呢都係比較舟車勞頓嘅。第二間參觀嘅醫院呢，亦都係泰國嘅公立醫院嚟。醫院呢近年呢都積極轉型為智慧醫院，利用科技呢去提升醫療服務嘅。咁喺急症室門口啦，一啲病人一落車呢，職員呢已經會推定部輪椅呢去接送呢啲嘅病人入去噶啦。咁雖然呢，佢係公立嘅醫院啦，但係其實佢哋嘅私家病房呢都真係靚過香港嘅私家醫院。咁泰國嘅醫療制度呢，其實佢哋有全民嘅醫療保障計劃。咁如果你係泰國嘅當地居民呢，佢哋呢睇醫生呢，其實都有啲嘅資助，類似我哋香港呢拎住保險呢就去睇醫生咁樣。咁醫院入邊呢，仲有自己一架嘅救護車，咁佢呢就會派一啲嘅職員呢出動啦，咁呢去到一啲嘅偏遠嘅村落，咁啊進行救援嘅服務。除此之外呢，佢哋呢都仲會用一啲嘅閉路電視啦，裝喺一啲嘅幼稚園啦，或者係長者嘅屋企，隨時呢去監測住佢哋嘅環境嘅。呢一邊呢，就係佢哋嘅物理治療室啊。咁喺泰國嘅物理治療師呢，通常呢都會帶一啲嘅病人呢，直接落到嚟治療室呢做治療嘅。咁呢，如果都真係冇辦法落嚟嘅話呢，先會上去病房。咁出邊呢都會整晒一啲嘅扶手啦，方便呢輪椅呢上落嘅。嚟到門診嘅第一步呢，就係要撳飛，咁啊先會幫你登記嘅。咁佢哋呢已經係全部都智能化噶啦，好少話有人手登記。咁泰國嘅民眾呢，其實佢哋都有劃分唔同嘅區域睇醫生嘅。咁要喺返所屬嘅區域呢睇醫生啦，先可以呢用返佢哋嘅醫療福利。咁馬希頓大學嘅老師呢，就話佢哋嘅福利呢，就係包括呢可以去做按摩啦、睇牙科啦，同埋睇一啲嘅中醫西醫，甚至係去藥房拎藥呢都可以。轉眼間呢，我哋呢就嚟咗參觀佛教嘅病房啊！喺香港嘅佛教醫院呢，我相信呢都唔會起到咁樣樣。近年泰國呢都推行緊呢醫療旅遊。咁每年呢都會呢招待一啲嘅旅客啦去泰國呢做一啲嘅醫療嘅服務，吸引到咁多遊客去到睇醫生嘅原因呢，就係因為價錢平啦。同樣嘅價錢呢，喺香港呢可能呢要2-3倍。例如最多人去泰國呢，就係做腸胃鏡啊，一啲嘅檢驗服務啊。喺香港呢，照腸胃鏡呢，就算喺日間嘅門診做呢，都需要16,000-17,000港紙啊。去到私家醫院做呢，淨係醫生嘅手術費呢，都需要萬幾蚊啦，連埋單呢，可能3萬蚊先可以出到院。
就連打針呢，喺泰國呢都平好多。我哋香港打一支嘅流感針呢，都要260幾至到300蚊港紙啦。咁但係去到泰國呢，只需要呢30-40蚊港紙呢就可以打到。喺泰國嘅日間中心呢，入邊呢都有齊一啲嘅中醫、西醫、牙科，甚至係泰國中草藥嘅治療嘅。喺香港呢，真係好少見到呢，連牙科服務呢都喺埋醫院入邊。咁而泰國嘅日間中心收費呢，一日呢都係60蚊港紙。咁好多呢一啲嘅中國人啦，都會去到呢邊住嘅，因為呢佢哋日頭時間呢，屋企人去做嘢啦，咁呢就送咗佢哋過嚟呢邊呢去玩下。服務呢就好似香港嘅日間中心咁樣，咁呢就會有專車接送嘅，咁所以呢屋企人呢都唔需要特登呢過返嚟接送。咁我哋嘅午餐呢，就去咗食船麵啦，咁呢一餐呢，其實都幾好食噶喎，仲可以呢對住呢一個嘅河景。呢個嘅椰汁糕呢都係幾好食嘅，去到泰國呢，我都食咗幾次椰汁糕。食完之後呢，就返去曼谷嘅園區呢，我呢就喺學校呢試咗泰國嘅全身按摩，價錢呢就係1個鐘頭250匹。按摩前呢，就可以將物品呢鎖喺儲物櫃，然之後呢就去換衫。雖然佢嘅環境呢就唔似話出街嘅按摩店呢咁靚啦，咁但係呢，佢按完摩之後呢，都仲有一杯嘅草茶可以畀我哋飲。當地嘅老師呢都話呢，佢呢會每個禮拜呢嚟按摩1至2次。咁對比返喺曼谷嘅市中心按摩嘅價錢呢，學校嘅按摩呢都真係平好多。喺阿叔附近嘅按摩店啦，都要350匹啦，至到400匹噶啦。去到嗱嗱呢，有啲呢都要去到450匹。今次呢，就試咗呢由阿叔嘅地鐵站呢搭到去曼谷嘅園區。而家喺泰國呢，搭 BTS 呢，除咗畀現金之外呢，仲可以用支付寶啦、微信，咁呢，就唔使話長期呢袋住現金出街呢先可以買到車飛。因為呢，我都比較少去泰國啦，今次呢就冇買到兔仔卡啦。知道9點幾嘅時候搭 BTS 呢，人數呢就唔算話特別多，咁可能呢，我呢已經避開咗繁忙時間。咁今集呢，其實呢嚟到呢度呢已經差唔多噶啦。咁最後呢，我哋呢就去返學校呢做返一個嘅分享。如果大家對泰國醫療旅遊有興趣啦，不妨呢都可以試下下次去到泰國呢做一啲嘅 treatment 啦，或者係一啲嘅檢查。鍾意呢條片呢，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